哇！我諗住賺夠錢先。喂，大佬，澳洲唔係非洲啊，唔係呢度揾唔到食㗎，大佬有飯食㗎。大家好，歡迎嚟到黃埔移民律師事務所嘅 YouTube Channel， 又係我移民律師 Johnny。今日想同大家講翻話澳洲移民政策，啲人成日話變，究竟你點樣以不變應到佢嘅萬變呢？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嗱，講真，留學、技術移民，跟住同埋485 PR， 跟住咩482啊 ，Johnny 又講咩？有陣時講下啲 NIV， 次次政策一變，其實都令人好頭痕，因為有時講哇新南威爾斯又轉咗啦，哇 Northern Territory 又唔知點喎，喂 SA 開咗又刪咗喎，冇咁多嘢去諗㗎。如果唔係，我每一日啊都係做新聞啦，係咪啊？冇咁多新聞嘅，其實好多都係同一個新聞 loop 咗3次啫。例如新南威爾斯話我準備下個禮拜開。然後佢就放3次呢啲 notice， 咁你咪見到好似有3次咯。跟住然後佢去到開嗰日啦，新南威爾斯開咗啦，跟住之後又大堆新聞，又話嗱我哋開之前呢，我哋會講翻清楚我哋個短缺清單係乜㗎啦。咁所以咪成日覺得話好多變。但係而家都已經去到大規模政策變動嘅尾聲㗎啦。因為工黨政府上台之後呢，佢對於好多嘢都改咗，例如話你個482有修改啊，485有修改啊，跟住 GTI 鏟咗變咗 NIV 啊，188同埋888全部拜拜。當然啦，你 existing 嘅188仲可以轉888啦，但係大部分都拜拜晒㗎啦，同埋佢名額得個啲咁啊，所以就有啲棘。但係如果你話行緊 Hong Kong Party， 暫時仲 solid 嘅，佢仲未冇人講過任何嘢，冇人出過嘅任何嘢。如果仲諗緊出發，嗱聲啦，唔好再抌啦。佢2020年出㗎，今年都幾多年啦，1、2、3、4、5啦。唔好再抌啦！你唔好再出嚟同我講話 Hi Johnny， 我諗住28年出發。喂，大佬啊，28年仲有冇都唔知啦！你到時點出發啊？哇！我諗住賺夠錢先。喂，大佬，澳洲唔係非洲啊！唔係呢度揾唔到食㗎，大佬有飯食㗎，高度發達國家，唔係全世界唔係得香港有錢賺㗎嘛。但係移民呢樣嘢，你個時機冇做㗎。同埋即係講翻話，其實咁你個學校啊，澳洲政策成日更新嘅話，咁你如果話諗住過嚟讀書，或者話你諗緊行 Hong Kong Pathway 讀緊乜嘢科，又或者讀啲乜嘢學位會令到你更加容易畢業呢？咁其實呢個係有啲棘嘅，因為如果你揀錯咗嘅話呢，第一你畢咗業冇可能咁快揾到工啦，第二你可能加分唔夠加分，你申請 PR 會慢咗，唔係申請唔到，但係會申請慢咗，咁同埋甚至唔符合某啲簽證嘅要求，呢啲係有可能嘅。有啲人俾人稅咗過嚟讀嗰啲咩 leadership 啊，或者話咩 tourism。係大佬啊！你自己本身唔係讀呢行，咁你點做啊？即係唔好話，即係有啲唔係去到咁 optimize，或者畢咗業又唔知點揾工，又冇人跟，唉！所以呢啲又棘啲啦。咁有啲去到好後期先揾到，我哋就已經係我望住啊，3年前應該要攞到 PR 喎，你而家仲喺度轉緊啊？點解啊？哦，咁啊，我自己搞。Congratulations！ 但係對於香港學生嚟講嘅話呢，咁目前香港嘅讀書移民 Hong Kong Pathway 係目前嚟講最穩陣嘅一個途徑。學歷嚟講嘅話咧，學生一開始如果你係即係淨係得 Form 5、Form 6咧，咁其實你可以試下讀 Graduate Diploma 或者 Advanced Diploma， 然後咁樣再讀上去，再博一個 Master 咁樣樣。但係如果你學歷夠嘅，本身係有個 Bachelor 嘅，咁你可以直接博一個 Master， 咁呢個係冇問題嘅。咁你又慳啲時間。咁畢咗業你就直接行翻 Hong Kong Pathway 嘅移民途徑啦。你簽證又唔會特別難簽，你個門檻又比較低，即係你個流程啊都比較高嘅 certainty。因為 Hong Kong Pathway 係一個好特別嘅 pathway，佢係將個 certainty 做到最靚俾你。即係咩意思呢？移民最難講嘅就係一個不確定性，你永遠唔知道你哋幾時移到民，係咪？你唔知啊。咁但係唔知點樣移民，或者話你唔知會唔會攞到簽證，呢個先難搞。所以點解由頭到尾要有律師幫你跟住，就係佢可以幫你個風險降到最低，唔會令到你犯啲低級錯誤。真係見到太多人簽證俾人拒簽。講真，你俾個 consultation fee 我一開始同你講到清清楚楚，你一定會攞 PR， 但係佢就一定要睇啲乜乜乜 TV 乜，甚至睇我個 channel 都唔包你攞 PR， 你一定係要揾專人去同你問清楚whatever 係咪？咁當然一定有人做到啦，但係你睇翻你個性價比啦。香港學生嚟講嘅話就比較容易嘅，咁如果學歷低嘅你入唔到 master， 你咪補個學歷你入 master， 咁呢啲唔係一個難事。但係如果你係諗住唔止行 Hong Kong Pathway， 仲想行埋個技術移民嘅話，咁你要留意翻啦。有幾樣嘢係可以做到嘅。其實澳洲嚟講 number one 嘅移民嘅話係一定係 healthcare 相關嘅，即係如果你係有能力讀到嘅，例如讀 nursing， 咁你就特別快啲啦，係咪？你唔係話你海外 nurse， 而係你本地 nurse 係會容易啲嘅，因為你本地嘅話你即刻可以上，而海外嘅話而家就去到好似
80分定85分先至攞到189，而190嘅話，你基本上你要喺本地你先至有可能攞到 invite 啦。咁所以件事就難咗啦。如果好多聽緊嘅 Hong Kong nurse 諗住過嚟，仲諗緊或者仲 aim 緊，你就自己度下你個分啦。個分唔夠嘅話就唔使諗啦，你就嗱聲過嚟讀書移民。如果唔係你都唔使去。第二樣嘢啦就係你個 IT 啊，啲人話喂 Johnny 唔係話你玩嘢啊，話有啲咁樣上個189冇 invite 喎，你仲讀 IT 嗱 IT 嘅話佢比較多係做僱主擔保嘅。同埋你 onshore 嘅話，如果你個分夠高，其實都唔係話做唔到，呢啲係完全 OK 嘅。咁但係你一定要睇翻你夠唔夠後生啦，你會唔會揾到工啦？香港有冇相關經驗？呢啲嘅話，亦都係可以做到嘅。同埋要睇翻你邊個州，每個州有唔同嘅需求。咁 IT 係其中一樣嘢啦。但係嗱，老實講，個風險係高咗㗎啦，比之前唔係去到以前咁嘅讀完畢業好容易搞，依家係難搞咗㗎，難搞咗。亦都有其他啦，咁即係最關鍵係睇睇有冇揾唔到工啊，例如話。可能社工啊，或者 speech pathologist 呢啲其實好多個 speech therapist 呢啲係好容易嘅，因為其實喺澳洲嚟講，其實最關鍵就係如果你係 healthcare 或者 allied health， 即係醫療相關嘅職業咧，其實非常之容易做，例如 speech therapist 咧，非常之容易做，同埋嗰啲咩 occupation therapist 啦，跟住 physiotherapist 啦，呢啲非常容易搞，基本上你讀完出嚟好容易揾工啦，同埋你個 PR pathway 會快好多，因為好多州佢都會缺呢啲人，但係入學門檻高，呢個要留意啦。咁同埋你揀嘅話，仲有啲乜嘢你要揀呢？例如話你要睇翻你個州擔保提名嘅清單啦，同埋你職業短缺清單。唔好淨係望住個189 aim。喂，大佬，你要睇翻你個人情況，你唔係話你 aim 你先 aim 到嘅，你係要睇翻話你做唔做到㗎。如果你65分 nurse， 你同我講話你要 aim 189，我真係幫你唔到，因為你做唔到就做唔到，你冇得 aim。Realistically， 我通常都係問你 aim 唔 aim 移民澳洲先。你 aim 189同 aim 移民澳洲可以係兩回事嚟嘅。你澳洲只要你攞到個 PR 就得啦，你理得你189啊、190啊。定係186啊，係咪？總言之你有就得啦。所以呢啲嘅話，亦都係其中一樣嘢，你係可以留意到。咁同埋你揀錯你個 profession 嗰個，有可能都會影響到你後邊嘅工作啦。如果你讀個藍領嘅，咁但係你讀嗰個藍領做唔到 PSA， 即係 professional skill assessment， 咁你連485你都做唔到。咁所以呢啲嘅話，全部都係要有人去跟啦，或者話你淨係讀個 GD， 即係 graduate diploma， 然後你讀咗2個，你諗住申請485，大佬啊，申請唔到。亦都有見過有啲咁嘅人俾人碎啦，我費事啲人又叫我講嘢小心啲，即係費事俾人碎咗啦，跟住然後就搞到件事就一鑊粥，一家5口嘅嗰個都幾頭痕。所以呢樣嘢一定係要留意翻啦。基本上總結翻3樣嘢。第一，你揀嘅 major 係一定要你政策係要比較穩定。咁啦，醫療行業嘅政策一定穩定啦，你建築行業政策穩定啦。IT 就而家棘棘地，但係基本上就睇翻話醫療同建築呢兩樣嘢，即係construction 相關同埋醫療相關，你係一定得㗎。如果你同我講話，喂 Johnny， 我嚟讀醫得啦，一定冇問題，年紀過咗都可以申請。No problem。後邊開一期特登講下讀醫先。然後如果你揀錯咗你個 profession， 咁其實後邊都會影響你工作。當然，如果係以移民為導向嘅讀書嘅話呢，咁其實最關鍵係要盡快出發。你唔好太過糾結。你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出發嘅時間快唔快。因為你最高嘅風險唔係話我幾快可以攞到 PR， 而係你會唔會個 Hong Kong pathway 都冇埋。如果你 Hong Kong pathway 都冇埋嘅話，咁你係真係過嚟行獨木橋。你同全世界競爭嘅話呢，你就好棘㗎啦。因為好多係20零歲嘅後生仔呢，好難競爭啊。如果你一家大細，你個風險更加高，所以你唔好諗住話我揼幾耐先出發，而係你最快可以幾時出發。我講咗好多年㗎啦，你唯一一個可以降低你 Hong Kong pathway 風險就係你盡快出發。另一樣嘢啦，咁其實最重要啦，就係你要揾嘅學校，你一定要兼顧翻你個人個 situation 咧，你個課程長度啦，你本身個 background 啦，你做嘅職業啦，同埋你呢個職業有冇辦法可以幫到你做少少技術移民啦，甚至你一家大細，你有冇先生或者有冇太太或者有冇你個 partner， 同埋你個 partner 本身係做咩職業？咁呢啲一系列全部我哋都要幫你考慮，然後話翻俾你聽話，其實你個 partner 去讀書係好啲，或者係你去讀書好啲，或者你讀緊書嗰時，你 partner 要做啲乜嘢嘢？呢啲可以全部同你講翻。咁同埋最重要啦，你揾個 pro 嘅去傾啦，唔好你問50間都冇用。我哋有啲 client 係我已經諮詢咗50個中介 ，fantastic。What do you get？ Nothing。所以唔係話中介唔好，中介有啲好嘅，但係我通常就比較 recommend 你唔揾我 Johnny 都得，但係你最好係 recommend 你揾到1個2個，你覺得佢係專業嘅。你相信佢嘅專業能力嘅，咁然後佢個方向同你講得好清楚，點解你要行呢樣嘢？你 analyse 到佢講嘅嘢就得㗎啦。如果唔係你問50間50個人俾你咁啲 advice， 唔會變多咗嘅，而係你出現咗50個唔同嘅可能性，令到你更加 confuse。你倒不如揾1個或者2個，真係俾你好 in depth 嘅 information 同政策導向，然後你揸住咗你就知道你點樣做。希望呢一期幫到你。如果你睇到呢度仲未撳 subscribe 嘅話，記得撳 subscribe、like、share and comment。有咩問題我哋comment 嗰度講，然後
和睦移民，專注澳洲，同埋淨係做澳洲啫。我哋下一期再見啦。